大魚冇因為對方係一位大官而隱藏真相，更加直指事實，結果受到重用，不受外相迷惑，心中冇善惡二元嘅境地，咁先至係接近禪。我不入地獄，誰入地獄？有人問一位禪師：嗰啲和尚喺100年之後會去邊度㗎？都係為奴為馬啦。吓？咁之後呢？之後就我入地獄啦。和尚係屬於大善知識，佢哋又點會入地獄呢？我唔入地獄，咁又搵邊個去地獄教化你啊？如果只係將佛供奉喺清潔嘅地方，咁好似一啲污穢嘅廁所，咁就唔通冇佛嘅存在咩？佛係無所不在嘅，天堂有佛，但係地獄唔係一個更加需要佛嘅地方咩？哈！默作著作。有人請咗一位畫家畫一幅竹，太好啦，畫得太好啦！但係啲顏色啊用錯咗啊！你用咗紅色嚟畫竹。係咁，你想畫咩顏色嘅竹啊？咁當然係黑色啦。咁有邊個見過黑色嘅竹樹呢？當你指責別人錯誤嘅時候，可能你自己所抱持嘅觀念都係錯嘅，不過你就唔知錯，仲以為自己係啱添。生死有罪。有一個有錢人向仙崖和尚求墨寶。大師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請你嚟寫啲吉祥好詞，你點解會同我開埋啲咁嘅玩笑啊？你咒我哋死啊？呢啲咪吉祥好詞嚟咯，有啲乜嘢唔妥先？嗱，你試諗下啦，假如你個仔先過你而死去，咁你一定會十分悲痛噶。假如你個孫死先過你個仔，咁你父子亦係十分悲痛噶噃。如果你嘅家人一代一代都係照我寫嘅次序死，咁樣就叫做享盡天年，呢啲先至係真正嘅興旺啊！你話啱唔啱啊？又啱喎。生為徭役，死為休息。死就好似一個遊子翻到屋企咁樣，人人能享盡天年，按次序死，咁咪係最大嘅福氣咯。不應該。4個學僧互相約定，
喺靜默打坐7日期間，唔可以開口講嘢。頭1日，佢哋都靜默不語，但係到咗深夜，燭火忽明忽暗。哎呀，個火就嚟熄咯喎！我哋唔係應該不言不語嘅咩？喂，你哋喺度做咩啊？講嘢啊？原來只係得我冇講嘢啫。好多人喺告誡別人、指出別人錯誤嘅時候，其實好可能佢自己亦都抱着同樣嘅錯誤㗎，所以千祈唔好學佢哋啊！一切皆空。鐵鄒到處參訪名師。有一日，佢嚟到相國寺見獨圓和尚，為咗表達佢嘅悟境，佢十分得意咁講：心、佛同眾生三者皆空，係咪呀？現象真性係空，無悟無迷無性無煩無思無受。哎呀！你做咩打我啊？既然一切皆空，點解又會有咁大嘅脾氣？無善無惡，不受苦樂，一切皆空。連呢一句都唔識同人講，鐵鄒擁有嘅只不過係一句朗朗上口嘅口頭禪嚟啫。佛在家中。楊虎離別雙親去四川拜訪無濟菩薩。你要去邊度啊？我而家就話要去拜無濟菩薩為師啊！你與其咁辛苦去揾菩薩，就不如翻去揾佛啦。咁邊度有佛啊？你翻到屋企嗰陣，如果見到有人身披住毛氈，調轉對鞋嚟着迎接你嘅人，佢就係佛啦。係。佢依照吩咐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已經係深夜啦。佢母親聽到兒子嘅叫門聲，高興得嚟唔切着好衫，就咁披住毛氈，連拖鞋都着錯腳，衝出去開門。楊虎見到，立即大悟。發自內心嘅善念，可以使我哋掙脫小我嘅驅我。佢就好似蛙聲一樣，令我哋能夠大徹大悟。聽咗就記住啦。子月的粵語。無盡藏尼向六祖慧能咁講：我研讀涅槃經好多年啦，但係都仍然好多地方唔明白，請你不吝賜教。我唔識字嘅噃，請你將經文讀出嚟，或者在下可以為你略解其中嘅真理都唔頂嘅。你連字都唔識，你又點會了解其中嘅真理呢？唉，真理同文字係無關嘅，真理就好似天上嘅明月，而文字呢就好似你我嘅手指，手指可以指出明月嘅所在，但係手指並唔係明月，睇月亦唔一定要透過手指㗎。語言同文字只係借用嚟表達真理，
亦只係幫你達到悟境嘅舟車，唔將文字當為真理，咁咪即係好似手指當係月亮一樣咁可笑咯。迷途的學子啊！盤龜和尚喺一次靜修會中向弟子講道：終於人贓並獲啦！今次捉到你偷錢啦啩？你今次係點講都講唔甩噶啦！原諒佢吧啦。唔得，其實佢已經偷過好多次錢噶啦，呢次啊點都唔可以再原諒佢噶。如果你今次唔將呢個賊仔開除嘅話咧，咁我哋就集體離開呢一度啊！你哋都係明智嘅師兄，知道是非，但係佢連是非都分唔清。如果我唔教佢，邊個教佢呢？我要將佢留喺呢度，即使你哋走晒，我都會咁樣做噶啦。聽咗呢番說話之後，偷竊嗰位和尚跪喺地下洗心革面，從此悟出咗是非善惡啦。100隻羊走失咗1隻，牧羊人好匆忙咁樣到處去尋找嗰隻失蹤咗嘅羊，而將其他99隻就留咗喺曠野上，幫助一啲最需要幫助嘅係好應該嘅。強盜的覺悟。有個強盜向七里禪師搶劫，快啲拎晒你啲錢出嚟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就攞你命。我啲錢就喺櫃桶裏邊啊，你自己去攞啦。不過留翻啲俾我喎，阿彌陀佛。攞嚟頭，攞嚟頭。攞咗人哋啲嘢，記得講聲多謝噃。阿彌陀佛，攞嚟。多謝晒喎。後嚟呢個強盜俾捕快拉咗，佢係咪搶咗你嘅錢啊？七里禪師，佢冇搶到我啲嘢啊！啲錢係我俾佢嘅，佢仲同我多謝咗添，咁唔算搶啊！後來呢個人服刑期滿之後，立即叩見七里禪師，求禪師收佢為徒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係好難做得到嘅。係乜嘢力量使到呢個人放下屠刀呢？你估唔估得到？就係愛心啦。師傅啊，放下屠刀都要小心啲，唔好亂放先至得噶。罪過，罪過。說是一物，即不中。你覺得呢首曲點啊？你能唔能夠話俾我知呢隻曲講啲乜嘢嘅呢？我唔知道喎。於是佢就從頭開始再彈奏一次啦。咁樣就係呢支曲嘅真正意義啦，知道未啊？用言辭去解釋，答案就一定會有所偏差噶啦。問題本身只係最完整嘅答案，記住咯噃。啞巴和鸚鵡。老師啊，老師，
當一個人感覺到，但係又講唔出嚟，咁呢個人佢似係乜嘢啊？咪係啞子吃物啦。當一個人並冇感覺到乜嘢，但係就講到有聲有色喎，咁似乜嘢啊？咁咪等於鸚鵡叫人咁咯，好似佢咁樣啊。